閉館唔係講緊龍形體總會完全係完成咗佢個歷史任務，但係只不過係咩？係呢個會址完成咗佢個歷史任務。呢個總會7年去搬入嚟呢個位，舊會址嗰段時間即係各種隔離啦。咁我哋嗰個透過阿鄧生呢個咁嘅協調咧，我哋就將我呢一個單位大家互換咗。咁呢度就變咗當年聲稱永久物業，今次亦都託賴到有唔少嘢嘅幫助啦，一啲嘅協力啦，咁令到今次呢個嘅 project 咧可以圓滿成功。新嘅地方我哋會繼續保持住要惠堂呢個嘅文化，咁啊宗師嘅嘢亦都會繼續保持啦。所有嘅叫做宗師下面嘅弟子，我哋都會去能夠接觸到嘅，我哋會接觸問翻佢哋嗰邊能唔能夠提供啲資訊，然後有呢啲資訊我哋就擺翻去總會上，我哋要做翻一個總會應有嘅一個嘅態度出翻嚟。有龍形體育總會合眾人等在此恭送呢個風顯華光大帝回宮，即交為奉